喂，等陣，我行咗你後邊先啊，估咁影你唔到喎，因為落咗落去停一停啊，知唔知啊？乖仔。影下你，望下你，跟住去。唉。得啦，我就望住影住啦。OK。OK。哇！再低啲好啲啊，支筒唔夠低啊，再低啲。你再唔係啊，企喺前邊起啊，企喺前邊你夠太低啊。我頂下邊個落嚟先，啊影唔到佢喎。咦，仲未嚟喎？係啦，係啦，慢慢。慢慢啦，降低個接觸啦。哇！我唔記得教嗰個輕腳啊。阿西多可以教輕腳。我教咗啦。哦，咁得。有大低，好似。因為呢條路咧比較陰暗咧，冇咁乾爽。喂，唔好啦，喂，阿古慢啲，阿西多行中間，我行後邊啦。我一陣間我驚咩？都好啊，如果唔係佢，如果唔係佢你睇佢唔到。阿西多，都幾多窄好似都。我行後邊影啊，你影阿古啊。好似好窄咁嚟咯。係啊，因為條路係呢條路係窄啲嘅呢條路。斜㗎，所以收住慢慢。兩個鼻啲拖住，慢慢落啊，試試。冇信心就唔好落。係啊，有啲。係啊，嗱喺度睇住呢度，拖住兩個鼻力，拖慢慢落。係啦，拖住慢慢落。呢度危險啲。睇住，係啊，你控制個速度，你拖住嗰個速度咧，就嗰個速度落，唔好突然之間放，如果唔係你會突然之間快嘅。淨係驚，你係咩？我都呢度。我驚點？衝唔衝到過去啊？你試下先，阿奇。撞上個級度㗎。係啊，撞上級度要。唔好太慢，一路落一路轉。呢度衝唔衝到啊？喂，係啦，冇錯。唔係好難，佢原來夠衝力呢過到。你踩多啲咧，會適應多啲嘅，因為踩得少啊，唔係咁適應。已經未開咗啦，開咗，開晒未真？
俾餅，俾唔到。俾唔到就唔好啦，有我都俾唔到，唔夠衝力。大樹根好高聳喎，唔夠力啊！呢度啊，真係要撞上去喎，我過咗你撞晒啊！唔撞啦我。